網絡上好多電腦 set up 嘅影片咧，都係由男士們提供嘅，咁所以今日咧就由我同各位子民分享一下我嘅電腦 set up 啦。So, how are you doing? Welcome back to the channel. 我係伊麗莎白。先同新嚟嘅朋友介紹一下自己先。我咧就住喺香港嘅一個樂器老師嚟嘅，咁主要就教學生拉中提琴同埋小提琴。我嘅偉大夢想就係成為一位專電子遊戲音樂嘅管弦樂團指揮啦。所以透過呢個頻道咧，我會以品味嘅代表、女王嘅化身，同大家分享一下提升生活品味嘅一啲技能同埋事物嘅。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身後呢一個電腦 set up 啦，本身就係為咗直播打機而建立嘅。咁但係嚟到2021年咧，基本上我要處理埋就係我網上教學啦，同埋我開公司所有嘅 paperwork 啊之類嘅嘢咧，而家呢一個 set up 就做晒噶啦。咁當然啦，我仲要做一個視覺上嘅美化我嘅 set up 啦，就唔好等大家都覺得女仔嘅電腦咧就一定係粉紅色嘅 ，OK？咁我哋由台面嘅右至左邊開始慢慢講啦。對上一部主機咧就已經係10年前嘅砌機 list 嚟㗎啦，咁所以咧上年年頭我就合咗個新嘅主機，當時就諗住攞嚟直播剪片打機用嘅啫。所以底板用緊嘅咧就係 Asus TUF Gaming 嘅 B365M。CPU 呢度你睇唔到啦，其實係 Intel Core i7 嘅9700F 嚟嘅。然後用咗兩條8GB嘅 Curve Value Series 嘅 RAM 啦，總共就16GB RAM 嚟嘅。仲有顯示卡咧，本來想用翻之前嗰個 GTX 970㗎，咁但係因為壞鬼咗啦，所以就用緊呢一個係 NVIDIA 嘅 GTX 1050 Ti。好彩冇抌本 upgrade 嘅就係因為咧用咗呢一個顯示卡唔夠2個月啦。NVIDIA 咧就話要出而家斷晒貨嘅3080嗰個系列啦，但係反而我最想介紹嘅咧係我嘅主機 Tower Case 啊，因為佢係 Antic 嘅DP501，係我上一次去日本旅行喺秋葉原嘅 Tsukumo 嗰度見到呢一個機箱咧，咁我就已經下定決心咧要翻香港搬呢一個主機翻嚟開始我嘅 RGB 旅程嘅。咁因為咧砌呢條 list 嘅時候咧都想性能行先啦，咁所以就冇花太多錢去玩呢一個 RGB 嘅 RAM 啦，或者係水冷系列嘅。講完個主機咧，就講下左手邊所有嘅硬件配置啦。首先介紹係我嘅喇叭 Bose Companion 5啊，咁其實當年讀緊大學嘅時候，一個 student discount 差唔多半價嘅時候買噶啦。我好中意佢就係有個外置嘅控制器啊，不過呢個喇叭比較麻煩嘅地方就係我要揾地方安置佢個 bass bar 啊，但係呢個 bass bar 大到好似個 box 咁咧，其實我擺喺台底有少少來浪腳 feel， 或者唔係我浪腳咧。講完音效輸出，講音效輸入啦。好似我而家呢個 voice over 咁啦，我都係用緊呢一個 Blue Yeti 電容式 USB microphone 嚟嘅，加上咧我貪靚咁買咗佢自家嘅 boom arm 啊。比較自豪嘅地方就係呢一支咪，我當年大學以 student discount 差唔多半價嘅時候買翻嚟，就用到而家啦。講完咪就講 cam 咯噃，我而家主力嘅 webcam 咧就係呢一隻 Logitech Stream Cam 嚟嘅。佢唔單止有1080解像度，個鏡頭仲可以打直用。俾你睇埋咧樓上呢一個 Microsoft 嘅 LiveCam HT 3000啊，呢個咧係我對上用咗近10年嘅 webcam 嚟噶啦，佢都有720嘅解像度，所以而家咧我都仲係2個 webcam 一齊駁住嚟直播用噶噃。咁點解要咁浮誇咧？用埋2個 webcam 咧，除咗影住我個靚樣之後，就影埋呢一個勁浮誇Razer Gladius Extended Chroma 滑鼠氈啊！因為自從喺秋葉原睇到呢一個 Antic 嘅主機之後呢，我就決定咗要加入呢個 RGB 嘅家庭噶啦。咁所以之後買嘅硬件咧，都盡量睇下有冇 RGB 嘅配置。咁但係白色之餘有 RGB 嘅滑鼠呢，我諗都係除咗 Razer 之外呢，我都揾唔到啦。咁啱我想買呢個滑鼠氈嘅時候呢， Razer 自己嘅 Huntsman Mercury Version 咧都做緊特價，咁所以我就一次過買咗呢2件貨翻嚟啦。而家梗係俾我 set 到撳個掣都識轉色啦。英文我哋有個 term 叫做 eye candy 啊。咁但係當時咧滑鼠咧係冇做折扣㗎，而家都冇，咁所以咧我就沿用翻我之前喺英國用嚟玩 LOL 嘅 Mad Catz Red 3啦。咁呢一隻滑鼠咧，我估佢都算係機械滑鼠啩，咁因為當年都係300幾蚊買咧，用到而家其實都係冇乜問題嘅。耳機方面就用緊 SteelSeries 嘅 Arctis 7啦，本身咧係買嚟送俾老公玩 Monster Hunter 用嘅，咁但係發覺咧如果佢用翻 PS4 自己個耳機其實仲方便啊，咁所以我就另外再添咗個 PS4 嘅耳機俾佢啦。呢個咧就收歸國有啦。
我真係好想講咧，當你開始用緊啲無線嘅器材咧，其實真係會翻唔到轉頭噶。你應該都見到左手邊呢個 Blue 嘅 Mo-Fi 耳機啦，係我當年整琴嘅師傅咧，見我咧開始對耳機有少少追求嘅時候咧，佢就送咗俾我啊。咁但係好可惜啦，呢一個耳機咧實在夾得太實啦，可能我個頭太大啦，咁所以咧係用長時間嘅話係唔舒服嘅。不過佢內置嘅 amp 功能咧，你開咗之後真係翻唔到轉頭，所以我就唔捨得換走呢一個耳機啊，間唔時攞嚟聽啲靚聲啲嘅錄音咧，都會攞呢一個耳機嚟駁住用啊。嗱，至於電腦 mon 咧，我知係兩邊唔同 size 嘅 mon 嚟嘅，我解釋一下。右邊呢個 LG 23寸其實唔知咩型號嘅電腦 mon 咧，我係當初喺灣仔電腦城見到覺得，又平平地喎，條邊又夠幼喎，就買咗翻嚟用啦。至於左邊嘅 mon 咧，其實係一個電視機嚟嘅，咁就係我同我先生搬埋一齊住嘅時候咧，佢喺舊屋拎翻嚟，但係又唔用噶咯噃，咁我就直接當咗電腦 mon 嚟用。不過最近咧，有人同我講話電視 mon 咧，其實係唔可以攞嚟當電腦 mon 用噶，因為佢嗰個可視嘅距離咧，個設計係唔同嘅。咁即係話而家我係處於一個好近睇電視嘅狀態啦。都話品味嘅代表就係唔同啲嘅。我一直以嚟咧都係 prefer 用右邊呢一個電腦 mon 係做一啲例如文書啊、電腦上嘅工作。左邊嗰個電視咧，我多數都係攞嚟放擺我嗰個 PS4 或者係 Switch。打機嘅時候，即係我個人可以坐遠少少嘅時候，我先至用左邊個 mon。一直以嚟都係咁樣分配呢兩個 mon 嘅。我又冇諗過原來係關嗰個電腦 mon 或者電視嗰個可視距離嘅設計事喎。所以成日都話 quality shows in details，呢啲細微嘅細節咧，其實係應該要察覺到嘅。跟住要介紹下嘅咧，就係呢一個 IKEA 嘅台燈加 TP-Link Casa 嘅 RGB 燈膽啦。呢一個組合得嚟嘅原因係因為我唔捨得1600蚊去買一個 Elgato 嘅 Streamlight 啊，咁所以我就好積極喺度揾一啲 alternative 啦，然後就俾我發現咗呢一個燈膽咧喺 Amazon 買咧係平過用 Philips 系列嘅。咁當然啦，我明白如果用開 Philips 嘅朋友咧，可能用翻 Philips 嘅燈膽咧，成個配套就會好好多嘅。咁但係因為我本身冇任何 Philips 嘅燈產品，所以就完全冇問題啊！轉咩顏色、轉咩光度，完全由我掌控啊！咁至於掌控呢盞燈嘅呢一個手提電話咧，其實係一個 iPhone SE 嚟嘅。我一直將佢放落去呢一個 Belkin 嘅充電座，話好舊啦呢嚿嘢，就因為咧。同時間我都唔捨得買呢個 Elgato 嘅 Stream Deck 啦，講緊呢幾個掣都要成千幾蚊啊，太貴啦，而且冇白色啊！喺佢未出白色嘅外殼之前，我諗我都唔會再買噶啦。都講到嚟左手邊啦，又點可以唔介紹我呢個 Final Fantasy 15特別版嘅月餅罐啊？唔係 PS4 呢？我將呢個手掣咧同我老公個 PS Pro 嘅白色手掣交換咗啦，咁因為呢個都只係 PS4 Slim 啫，都唔係 PS5 啊，冇嘢特別介紹啦。咁繼續講落去就係呢一個 Nintendo Switch 啦，的而且確咧，如果用翻動物森友會嗰個配色手掣咧，就會非常之 match 我成個 setup 啦。咁但係因為呢個手掣係老公送嘅，咁所以照用得。咁將呢兩個 console 咧連去電腦嘅咧就係呢個 J5 Create JVA04嘅。如果你係我英語時代嘅觀眾咧，應該知道我出過有一條片咧係介紹我之前用嘅 AverMedia Capture Card 嘅。咁但係咧因為都用咗一段時間啦，而且去得 720p 咧我都想 upgrade 啦，咁所以我就決定咗去買 Elgato 嘅 Capture Card。但因為肺炎嘅關係咧，我想買嘅時候係完全冇貨噶，咁所以當時店小二就介紹咗我去買呢一隻台灣嘅品牌啦。好老實講咧，我又覺得唔單止佢平500蚊之餘，其實質素都唔錯啊。最後就係講埋我 set up 入邊唔使用電工嘅兩個物件啦。第一個咧就係呢兩張 IKEA 嘅台啊，係最 cheap 最平嘅配搭嚟嘅，純粹全部白色啦。因為以前呢兩張台係 L 字形咁擺嘅，咁所以咧而家將佢兩個拼埋一齊咧，中間就有條罅，咁就揾個滑水紙冚住咗條罅，就眼不見為乾淨。同埋平嘅台咧，可以俾我瘋狂做電線收納啊！如果有興趣知多啲嘅話，可以睇一睇我上一條片關於電線收納嘅一啲心得。基本上咧掹出掹入啊，啲膠紙掹出掹爛，張台係完全唔心痛嘅狀態嚟嘅。另外就係呢一張2-3年前喺電腦節度買嘅 Xenos Saturn 電腦凳啦。
咁啊用咗2-3年都幾好坐嘅，亦都冇乜特別話爛啊之類。咁啊係 very good investment 啦，特別是我而家基本上一日有半日時間都坐喺電腦台前邊呢，真係好慶幸自己張凳係坐得舒服嘅。咁以上呢，就係你眼見到嘅電腦 setup 嘅所有配置啦。但係咧，如果你話我係咪坐喺呢個位就淨係用嚟打機直播同埋 online 教琴呢？咁就都唔係嘅。我諗我都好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坐喺呢個位度剪片嘅。而我呢個主機嘅砌機嗰條 list 咧，原先都係諗住可以推埋做剪片嘅。但係由上年開始咧，其實我已經係脫離咗 Adobe 嘅家族啦，即係我冇再用 Adobe Suite， 亦都冇再用 Premiere Pro 剪片噶啦。轉而咧，我其實用咗一個其實更加平好多嘅組合啦，就係用緊 Final Cut Pro X 啦，同埋 Affinity Designer 同埋 Affinity Photo 去做翻我以前喺 Adobe Suite 上做嘅嘢。咁暫時呢3個軟件已經係做得晒嘅，咁但係如果詳細介紹過咧就離題㗎啦。咁所以如果你想知多啲關於剪片啊或者多媒體嘅軟件啊，又貴至平，咁我曾經用過啲乜嘢，邊啲好啲，你想知嘅話你就 comment section 話俾我知啦。但係講到喺呢個 set up 上面剪片嘅工具咧，其實我就要介紹翻我嘅新寵啦。咁我自問咧都係一個蘋果嘅 fan girl， 但係因為上年咧機緣巧合啦，加上我老公都錫我啦，就俾我買咗呢一部新嘅 MacBook Pro 16寸2000年嘅係2020年嘅版本啦。而家就真係主要用嚟剪片嘅一部電腦啦。而家咧比較論盡嘅咧就係我用 MacBook 剪片啦，但係手頭上台面嗰2個電腦 mon 都唔屬於個 MacBook， 所以我有條 USB Type C 嘅 HDMI 線咧就駁過去啦，亦都會用到呢一個 Apple 嘅 Magic Mouse 咧去解決我成日攞錯咗電腦 mouse 做普通 MacBook mouse 嘅呢一個問題嘅。雖然而家用就係用到嘅，咁但係如果未來有機會去 upgrade 嘅話咧，我都會從呢一方面着手㗎。自武漢肺炎開始咧，咁好老實講咧，都迫不得已啦。大部分嘅教學工作轉到數網上嘅咧，都轉晒做網上嘅。最主要係因為我本身都已經有一個相當唔錯嘅 microphone 同埋一個相當唔錯嘅 webcam 啦。即係假設我冇呢一個 setup 啦，我用翻手提電腦嘅話，我諗我真係會買嘅咧就係 microphone 啦。咁當然呢啲又係可以遲啲再詳細分享翻點解會咁樣諗啊之類啦。咁但係今日講嘅 set up 嘅話咧，我係冇因為肺炎轉 online 而加任何新嘅器材嘅，所以 Skype 啊或者 Zoom meeting 咧係完全冇問題嘅。而且我仲有幾部 MacBook 啦，即係萬一要用 FaceTime 咧我都冇問題嘅。老實講，我對我嘅電腦 setup 咧都非常之滿意㗎啦。咁但係 it can always be better, right？ 咁如果喺唔追科技嘅狀態下啦，我啲咩硬件係好想 upgrade 咧？嗱，我有個 list 嘅，攞翻個 list 出嚟先。我會最想嘅咧就係換走咗我呢2個電腦 mon 先。雖然佢可以一次過駁晒落我部座台度，但係我冇辦法2部一齊駁晒落我個 MacBook 度。但係好老實講 ，once you got 2 monitors, you can never go back。你冇辦法翻去一個 mon 嘅人生。咁所以點解我用手提電腦剪片，我都要駁住個外置 mon， 就係有少少係因為咁。第二樣咧就係我個滑鼠啦。而家咁大個 build 咧，最紅係佢啦啊！唔知叫咩一點紅啊？呢個純粹係外觀上嘅追求嚟嘅啫，即係外貌協會。第3樣都會想換嘅咧，咁當然走唔甩就係我個 display card 啦。咁其實好老實講，我而家個1050 Ti 咧都推得喐成個 setup 嘅，但係想換嘅嘢嚟嘅。同埋如果有機會搬屋嘅話咧，我諗我唔會再買 IKEA 做電腦台啦，應該會投資一個可以自動升降嘅電腦台，咁我就唔使長期坐住喺度擠嚿豬腩肉出嚟啦。喺呢度咧，我有個至理名言，我想分享俾大家聽，就係大家咧係絕對唔需要追科技，即係好似當初我哋由 WhatsApp 轉去呢一個 Signal 或者 Line 一樣咧。你唔追科技咧，差唔多時候科技就會逼你走㗎啦。咁所以我又覺得唔需要太追科技，最主要係知道自己有啲咩需要，然後去添置一啲令到你生活更加 smooth、更加順利、更加少阻力去完成你想做嘅嘢嘅硬件。哇，好長呢度嘢，字幕點剪啊！
咁當然我都知道咧，可以喺香港豆潤咁大嘅單位入邊咧，打橫開2張 IKEA 1米嘅台咧，係都幾奢侈嘅。咁但係咧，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如果作為一個女仔可以有咁大嘅空間去做一個 set up 嘅時候啦，我就會走呢一個方向啦。唔好再賣啲粉紅色嘅嘢俾我哋買啦，好嘛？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希望你覺得呢條片有 some sort of 用途啦。咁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啦。咁就下次見啦，拜拜。日本城，我去咗日本城，我點樣扶翻佢起身啊？我點樣扶翻佢起身啊？喂，小中國，喂，做乜咁快暈啊？拱一拱你又暈咗，你唔會渣少少啊？阿傻，阿 bitch，佢件衫寫住阿 bitch，嚟咧。